歡迎大家收睇多多 Hobby，我係 Hobby Man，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 unbox 一個 keyboard，就係 from Keychron 嘅黑神話悟空 Black Myth Wukong。呢一個咧就係 Deluxe Edition。其實呢一個 keyboard 出咗大約1個月度啦，好多地方都賣晒，但係咁啱咁巧俾我揾到個 website 咧，佢仲有 Deluxe Edition。咁一陣間就同大家講下 Deluxe Edition 同 Full Edition 有咩分別啦。咁點解我會無端端咁樣去 unbox 一個 keyboard 咧？就因為近排我就研究啲mechanical keyboard，佢就都幾得意，有啲唔同 switch 嘅，原來有啲係 cherry switch， 有唔同顏色，有啲就係 tactile， 有啲就係 linear， 即係嗰啲手感唔同嘅。咁就令我諗翻以前細個初頭啲 keyboard 咧，就會啪啪聲嘅，後尾嗰啲人就出啲靜音 keyboard，咁啲人就個搶。咁我估而家啲潮流回歸啦，啲人又翻返啲 mechanical keyboard，中意啲字打到啪啪聲，咁我都覺得幾得意。咁我自己就買咗2款 mechanical keyboard。如果有時間可以同大家 go through 一下嗰2款 mechanical keyboard 咧，一個就係 cherry blue cap， 就打得大聲啲嘅，另外就 cherry brown cap。brown colour 即係啡色就打得細聲啲嘅，但係兩個都有啲聲都幾好聽。其實 brown 我so far 幾欣賞 brown 嘅，因為唔會太大聲又唔會太細聲。咁呢一款咧買嗰陣時就兩個 cap 俾揀，一個係白色，一個係粉紅色。咁我上翻網睇嘅時候就白色係 tactile， 粉紅色就 linear， 咁就應該係細聲啲嘅粉紅色。咁我買嗰陣時就係得粉紅色啦，冇話賣晒啦，咁唔緊要啦。咁但係個樣啊同其他嘢2款 keyboard 都係一模一樣嘅，無論係白色 cap 或者粉紅色嗰個switch 都係一樣嘅。咁就同大家 unbox 一下先。呢個盒咧就好靚啦，睇落有啲 artwork。跟住打開佢咧就係中文嚟嘅。咁我就唔好清楚 Keychron 呢間公司，但係之前我買嗰2個 keyboard 都係 Keychron 嘅，佢其實嗰啲標都幾 solid。我估 Keychron 呢間應該係大陸公司嚟嘅。咁其實我幾欣賞啲 packaging， 雖然佢 packaging 咧就好有啲生硬啊。如果你知道咩意思生硬嘅話，因為如果買開日本產品嗰啲包得其實係好，我唔識形容，係好舒服嘅。唔會話好硬橋硬馬咁樣，唔係話唔好，但係佢硬得滯，有時啲嘢嗰個感覺唔係太過好。人哋一拎上手就知道係國產啦，因為近呢10年度咧，大陸嗰啲 packaging 全部都係好硬啊，好總之唔同啦，同日本嗰啲不過雖然係咁講，但係其實都做得好好啦。compare to 10幾20年前嗰啲大陸產品，完全冇 packaging 可言嘅。But anyway，咁打開咗啦個 sleeve 啦，呢度就係寫中文嘅。呢個唔知咩黑漆乾坤啊，係咪咁讀啊？跟住上面寫東京東造，唔知東京東造係咩咧？係咪即係 Keychron 啊？成呢個悟空 crossover 嘅悟空。跟住打開裡面咧，就有一個 artwork 都幾靚，好型啊！其實我幾中意個 game，唔知大家有冇打過 game？我覺得個 game 其實真係做得好好。雖然有少少窒啦，唔知點解打個機嗰時候有少少 bug 啦，可以話一定有啦，冇 game 係 perfect 噶啦。但係對一隻中國大陸嚟講做嘅 game 可以打出國際，其實我都覺得係非常之勁嘅，非常之欣賞，越嚟越開始欣賞大陸嘅 product。有 instruction 啦，有中文 instruction， 跟住打開呢度咧，又有 instruction 啦，中文嘅，有中文英文。咁呢個 Deluxe Edition 同 Full Edition 有咩分別咧？佢裏面配件其實係一模一樣，全部一模一樣，除咗呢2粒。Deluxe Edition 就有2個，呢個係俾呢個葫蘆嚟嘅。
喺間安落去嗰個 keyboard 嗰度嘅，因為話 show 俾大家睇大約安喺邊個位啦。跟住呢一個咧就係成嚿係鐵嚟嘅，佢就說明書應該話銅做嘅。呢個應該嗰個 game 裏面嘅一個神器，唔知咩神器，就好重嘅。跟住呢度就金色嘅掣俾你可以自己安落去啦，寫住 Black Myth Wukong 第820，唔知點解零寫820，唔知咩意思。如果大家知可以話我聽咩嚟。跟住裡面有其他配件啦，咁樣 show 俾大家睇啦。佢其他配件就有多幾粒嗰啲掣，呢個就講個 pink switch， 就冇咁大聲嘅撳落去。跟住尾呢啲唔知咩嘅，應該係嗰隻 switch 後面嗰啲腳啊。呢就係 adapter，因為呢個 keyboard 係要去叉電嘅，咩螺絲批啦。咁尾有多幾粒掣，呢幾粒掣咧就係、因為佢預先呢度應該有1、2、3、4咧，大家透過呢度應該見到已經換咗金色啊。佢都俾翻1、2、3、4你，如果大家想換翻黑色咧，應該可以換翻落去嘅。咁就拆個 keyboard，睇下啦，keyboard 超重啊！呢盒嘢一翻到我話點解咁重咧？原來睇翻官網咧，佢就係用鋁做嘅成個 keyboard。咁唔知大家有冇買過 Keychron 呢個牌子啦？佢有好多 model 嘅，有啲就係膠做，有啲就係膠同鐵做，即係膠同鋁合金做，有啲就全鋁合金做。咁上網好多人 review 嗰個牌子就話好 solid build。咁鋁合金呢一個做，我都係第一次摸上手啊！真係重，成嚿石咁重啊！咁呢個 keyboard 咧就係 75% 啦，即係唔係 full size 啦。full size 應該呢度左右個 part 有啲number pad 喺度俾你打嘅。咁你75就淨係咁啫。咁大家睇到其實好靚咯，寫住 Black Myth Wukong 啦，跟住啲掣又其實啲聲都幾好聽，就算 Pink Linear 都冇咁大聲。跟住後邊咧就有個。佢話係 gold plated， 應該唔係高啊，不過係一啲畫嚟嘅，都幾靚。呢個應該係悟空，但唔知畫到咁嘅。呢個咧，唔係呢個先係悟空，揸住如意棒嚟嘅。呢個唔知咩嘅，但係就好靚啦。咁佢度寫住有 crossover 啦，東京東造應該 Keychron， 我估真係Keychron 嘅中文名。跟住悟空啦，呢個 keyboard wireless 又得 wire 又得，所以幾好嘅。咁佢個俾個兩 switch 就係點可以換咗呢粒掣，就係擺個葫蘆落去嘅，咁幾型。跟住另外頭先嗰個銅嗰嚿嘢鐵咧就換落包 XK key。咁咧我之後會換埋咧佢呢個全部金色 Black Myth Wukong 會擺晒落去嘅。820真係唔知咩嚟，到時先啦。可能我就換咗 Black Myth Wukong 嗰啲掣，呢幾個轉翻黑色，咁啊 outstand 啦，成個嘢好睇好多。咁 unbox 就到呢度為止啦。咁個 game 講翻少少啦，之前上年出嘅，咁我都玩，其實玩咗1/3度嘅，未玩晒。其實有啲關都幾難嘅，同埋我之前講咗有少少 bug 啦，即係嗰啲個 character 走位，有時樹葉遮住佢啊，或者有時啲位卡住啊，行唔到啊。不過有待改進，但係身為中國佢嘅公司produce咗一個 game 要打出國際，其實我覺得係非常之勁嘅。同埋我之前有講過少少，就係開始好 appreciate 呢一個中國嘅產品啦。咁For example keyboard， 之前我以為成日都係啲外國牌子好乜乜乜，但係上網好多YouTuber 都 review 咗呢個牌子嘅 keyboard， 唔係淨係呢個 edition 啦，普通啲 keyboard 都 solid build。我之前都講過買咗2個都係Keychron 嘅 keyboard， 就100% 嘅。可能俾大家睇少少。咁就係膠嘅，唔係鐵嘅。咁我都已經覺得好好打啦。咁
咁鐵呢個唔知會再有幾好打啦，之後打過先至會同大家講啦。咁但係呢個其中一個啦，買咗呢個啦。咁我就買咗個底盤，就膠嘅，跟住啲掣就自己擺落去嘅。呢個就係哥斯拉 Edition， 咁跟住有一個 key cap 就係一個哥斯拉頭嚟嘅，咁都幾得意。咁我就俾埋另外一個大家睇咯。另外一個就係亦都係哥斯拉，但係呢一個應該係 Mecha 哥斯拉，就即係意思係機械哥斯拉啦。咁佢又有呢個嘅，咁有燈又成都幾靚，個 key cap 又係 extra 買上去，啲細就係換上去嘅自己，又買咗底盤自己換上去。呢個就100% size 就多咗呢度。咁 so far 打都幾好啊！呢個係Brown 嗰隻嘅聲，聽落幾好聽。佢又大聲過呢個 Pink， 但我覺得其實差唔多聲。咁就係咯，佢就話細聲啲。咁頭先嗰個哥斯拉呢個咧，就係 Cherry Blue Cap 嚟嘅。我淨買埋啲 Switch 換埋係 Blue Cap 嚟嘅，呢就 Tactile。咁完全唔同，聽落好響嘅。咁兩個打落都爽嘅。咁我覺得幾得意，唔錯。咁今日嘅 review 去到呢度啦，下次再見，多謝收睇。好啦，啱啱換晒啲掣，咁大家見到咧，呢個就係嗰個葫蘆仔啦，可以俾你扭噶啦。跟住呢個就係嗰個Escape Key。跟住我頭先講漏咗，佢仲有一個特別掣咧，就係呢個好似粒肉咁嘅，就係膠嚟嘅。咁我就再換咗落呢個下方呢個掣。咁我就將 Black Me Full Con 嗰幾個字同埋820換晒啦。咁你就見到咁啦。咁我再補充一句就係，頭先我就有諗點解佢咁多此一舉唔幫啲用家換咗落去先呢？因為咧，我換嗰時先發覺佢特登將個字排出嚟，寫住 Black Me Full Con 就俾你睇，佢幾有心思。因為如果換咗落去嘅時候咧，呢啲人其實係睇唔到咩嘅，都唔知發生咩事。咁如果細心嘅觀眾可以知道 Black Me Full Con 個字嗰個串法咧，其實係有兩個 K double up 咗嘅。咁Keytron 呢間公司佢都不惜工本，佢都照俾多粒 K 你，因為佢就係為咗咧砌嗰個字出嚟完整性。咁其實呢一樣嘢咧係值得一讚嘅，啲大陸公司而家做得真係非常之有心思。咁都係嗰句啦，佢 compare to 人哋其他國家，譬如日本咁樣，大佬你大陸啱啱先起步咗一陣啫喎，人哋日本起步咗幾耐啊？咁你唔可以咁 compare 嘅。但係咧，大陸嗰個 pace 咧就真係急起直追，所以我都好欣慰啦。身為一個中國人，我都想佢啲 product 係越嚟越好嘅，得到世界認同嘅。咁拭目以待，睇下中國產品，尤其是 Keytron 呢間公司，第日會帶俾我哋有咩驚喜啦。好，下次見。